提到咧話有個遊戲同炒股票好有關係喎，唔係呢啲大閘蟹係嘛？就係大閘蟹，因為喺做咗大時大閘蟹代劇集入邊咧，佢哋成班演員咧就係講佢哋成日炒股票咁啊，做晒大閘蟹嘅。哦，咁不如嚟一個講大閘蟹鬥快啦，好係啦嘛？好啊兩組嘅演員已經分咗兩邊企喺度㗎啦。係啦咁不如咧就限時1分鐘，睇下可以綁到幾多隻蟹。我哋派咗兩個代表㗎啦，係有代表啦，係咪我哋都派咗兩個代表啊！我哋都派咗兩個。好啦，開始啦事不宜遲啦，好嘛好啊， ？1、2、3，開始。好啦，加油！哇！大時代嘅代表就係周慧敏同埋阿劉青雲啊，血錢塘西加油！唐西係陳國邦同埋張鳳妮兩位代表嘅，哇！仲要同佢 miss 哇，鳳梨好似幾好手勢你同佢咁綁啦，鳳梨。你快誒，啲雖然啦！係雞手鴨腳啊，但係都綁得好特別啊！劉青雲喺呢度咧就捉唔掂隻蟹喎。哎呀，唔好理佢啦，大力撳耐啦。我支持你啊！加油加油！劉青雲，我支持你啊！就算俾佢夾親隻手都唔拍啊！一陣霎嗰陣時走晒咋，你綁得唔實。贏出嗰組嘅禮物咧就係呢啲應時應節嘅大閘蟹啦。咁係一個好好嘅動機贏人咗。兩隻。認多兩隻我。阿 Ken 哥訂咗兩隻。好啦，我見到呢度咧，劉青雲咧已經綁好咗一隻啦，綁得好似樣添喎，好似樣啦，好嘢好嘢。好嘢喎！真係唔喐㗎啦！真係唔喐㗎。係啦，已經我哋呢邊咧就已經綁起一隻啦。加油！唐西兩隻，哎呀，又係好手勢喎。夠鐘，睇下先。講啦已經。大時代有兩隻，睇下似唔似樣先嚇。兩隻半啊！唔得，停手停手。似買餸咁樣定住咁得啊！呢隻都得㗎啦。呢邊又係兩隻喎。幫我哋靚啲綁得好咯。公正出嚟睇睇啊好咯。咁樣係依家啲有道好嘅，打和陣兩邊都有獎品，咁啊麻煩啦，智叔同埋阿佳哥一齊推啲獎品出嚟好唔好啊？哇！大家開心可以飲翻杯慶祝下嘅。有沙律，沙律大時代同血錢塘西咧，呢個唔係一般沙律嚟㗎，呢個唔係一般嘅沙律係先啦。有個特別名㗎嘛？呢個律，呢個律有個特別名㗎沙嘛？律咧就由呢一個收視做嘅，所以叫收視率。哦，收咁高咧，即係高收視率。我換言之咧，即係預祝呢兩套王牌劇集嘅收視率咧就非常之高，係咪咁㗎？好啦，咁大家攞翻杯香檳先啦嚇。喺呢度咧，係預祝佢哋成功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係提醒大家一下咧，就係喺聽日咧，由市政局咧會主辦一個普及體育康體挑戰日。係咁啊，3點鐘咧就喺九龍公園咧就係有一個開幕典禮嘅。咁啊，大家關心自己健康嘅朋友咧，希望到時去參加啦。聽日係嘛？好啦，咁大家亦都要記實喎。星期一，喂7:7，留意邊套劇集啊？7:7。咁8:10咧？啱聽啊！總之大家記住啦。好啦，今晚嘅節目時間亦都差不多啦，要喺呢度同大家講一聲晚安啦，拜拜。收視率高啊！